同你嘅 friend 話 hello 先啦。但我記得頭先俾你嘅不停咁樣，係咁樣揸住個咩點知我話邊有人咁樣瞓嘅咩？仲點樣瞓？喺度瞓你屋企佢嘛？係咯，搞錯啊！我個女朋友喊啊，唔好意思。喂，你 Are you surprised？ 眼淚喎，眼淚喎，唔信喎。呢個盒裏面有多錢？一個盒嘅。我未睇，佢咪未睇到嘅。唔係喎，好似有嘢寫喎。咁仲唔係標？咁仲唔係標？我見到佢擘大咗個 O 型口啦。唔係，我都記得係呢個，同埋好多標都係咁上下㗎。係啊，咩嚟嘅？哇！仲唔係標？唔係標？咁都唔係標？我哋頭先咪估中。哦，呼之欲出啦已經。呢隻紅色一見到已經嚇。係啊。唔係應該係嗰本書。係啊，嗰本 Warranty 嚟㗎。起碼我識玩嗰啲方面。唔係啊，隻戒指嚟嘅原來。一邊睇唔到啊！觀眾睇唔到。快啲影下咯！好唔開心啊！乜嘢啊？我諗佢買依成喺度睇咯，我覺得。係一個本。喂，影張相先啦。係咯。影緊你。佢唔會食咗成餐飯。之前我講嘅，你冇低能啊！跟住佢哋曾經有一個剝嘴喺度提議我哋坐喺側邊嗰度喎，我話。跟住佢2個鐘頭後先見到我哋咁點？而且影喺邊度啊？即係 Apple 嗰個位，咩 Apple 嗰位先見到，一入嚟已經見到啦。其實 Apple 其實頭先拉開張台呢個辦法真係超好。係啊，而家最好啦，而家。起碼佢10分鐘之後先拍。但係邊個諗下應該知？今日嗰位同學啊嘛。係，咁全覺得如果扮路人甲喺呢度應該係 OK 嘅。係啦，同埋唔該你諗定聽日寫出嚟個 report 點樣向我交代係咁樣發生咗啲咩事啊？係冇錯冇錯冇錯。即係我哋幾時翻嚟㗎？星期3落機。其實我哋都係星期2先知佢翻嚟嘅。唔係啊，冇錯。我都係星期2先知㗎。佢打星期1。佢仲係突然之間 MSN 話俾我聽聽日翻嚟。我嚇你翻嚟。係因為你真係平。跟住你知唔知仲要其實佢我前日定個幾次啊？因為我前日就見到你 MSN 喺度好耐㗎。跟住 MSN 㗎。佢話我哋琴日仲喺 MSN 我見到你啊。但係你冇同我講嘢咯。佢猛咁話：喂啊，你打俾我啦！跟住我遲幾日先啦。咁你聽日打俾我㗎嘛？跟住我諗啦，死啦！如果我喺香港打俾佢，咁好容易賴嘢㗎喎。如果聽到後邊啲電視聲，聽到你打係咪呢扎嗰啲？咁我諗，如果係咁，我咪應該喺個房門嗰度貼住。唔夠膽喺銅鑼灣出現。現在與災通話請勿內進咁。仲有知唔知道我專登咧唔可以話俾 Etta 聽咧，話 Melissa 翻咗嚟，跟住我就覺得咧 Etta 佢會鬧口。係啊，唔係我覺得佢唔會專登講，但因為唔小心講咗，可能佢嗰啲鬼拍後尾枕咁樣，因為我見咗 Anita 啦，我已經提咗佢唔好嘅。但 Anita 我機會好低。哦，即係你 Anita 會話俾佢知。同埋係咯，因為我覺得 Etta 高危人物啊嘛。影完未啊？係啊。開唔開心啊？開心啊！多謝大家。喊完未啊？好啦，食嘢啦我。I don't mind where you come from, as long as you come to me. Happy birthday to my old girlfriend, getting older girlfriend. Happy birthday to you. 等陣先，好快。哦。係啊。1、2，你可以吹㗎啦，我唔係，我拍緊嘢嘅其實。好 ，make a wish。Make a big wish, 可以有 please。2個 wish 㗎，如果有2個。下次嘅生日咪10個嘅。係啊。其實咧，呢啲嘢頭先就話咩？係拆咗出嚟嗰幾架咁佢換翻轉。佢就諗呢啲嘢，我真係多嘢。係咪？所以你知我哋做唔到醫生。係啊。Happy birthday！